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就又有一段時間就冇拍片介紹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介紹呢個嘅 Mini City 嘅，應該係旺角全日通啊嚇，係啦，旺角全日通。咁就公司就係深圳香蜜湖開大旅遊運輸有限公司，係啊，9588嘅咧，呢啲都係大家見到啦，開大係啦。咁樣就鏈接港珠澳。大陸即係國內嗰邊係就叫鏈接啦，咁樣就係中環大灣區嘅，咁樣就 N scale 嘅，係啦，跨境巴士。咁樣就呢個係一個嘅 Marco Polo 1050嘅一個車身啦。咁就印象中全個嘅全日通咧就淨係得一部嘅啫，咁冇錯啦，就係呢部啦，係啦。咁其他咧係有嘅，不過就係都好似係由中旅去提供車輛定唔知營運，咁所以就都係矮車身啦，即係都係900嘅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就開咗先 ，N scale 係啦，咁就比例咧係1:160啊，冇記錯好似係啦，1:160嘅，係啦。咁就大家見到啦。咁啊，淺藍色嘅旺角全日通，咁就呢個係底盤啦。咁樣就係啦，淺藍色。咁嗱，前面好多嘅告示嘅，不過其實咧就應該係印刷得，因為始終部車比較細嘅，咁樣就印刷得就冇咁靚啦。跟住個菠蘿標啊，唔知咩事啦，係啦，即係跟住就係個車牌係啲人話好似係調轉嘅，但係唔知有冇調轉啊？唔清楚啦，呢樣嘢就咁就整體嚟講係麻麻地嘅，係啦。即係網上面啲人就得啦，咁樣就旺角全日通咁有後門啦，開大係啦。車牌咧就係 PB518嘅香港車牌，大陸車牌咧就係粵 2ZEF19係啦。側邊嘅車身啦，車頂咁咧，佢呢個位咧就係方便俾人拆車嚟改車，所以咧一掹咧咁就得㗎啦。大家見到，但係其實咧佢個座位數目咧係唔啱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數下啦。嗱，平時一部呢個車咧係大約係49個座位左右啦，咁大家數下有幾多個座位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個座位數目係唔啱嘅，印象當中好似係30幾個座位嘅，咁就可能因為太細嘅關係，唔清楚啦，咁就所以係做唔啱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入邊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外邊有啲塗裝，加埋一個咁樣嘅車殼啦，係啦。即係精緻又話唔算話精緻，但係呢個比例嚟講就係咯可以嘅，但係個價錢就係啦，而家越嚟越貴啦。之前就好似109嘅啫，而家就要129蚊，係啦，咁就價錢上面就可以有啲改進啦。咁就呢個嘅漸變少少嘅色啦，大家見到個倒後鏡螳螂鼻嗰度。係啦，咁啊冇咩太過於花巧噶啦。好，咁今集嘅介紹就嚟到呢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各位啦，咁啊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